樣去睇，即係八字去睇，其實兩個係咪真係夾唔夾㗎？嗰個五行物對方係生自己嘅，咁咪為之最好咯。八字嘅天干同地支咧，佢同你係有種相合嘅情況咧，特別會係愛錫啊、照顧你啊，同埋大家雙方都好合得嚟嘅。有冇啲八字啦，係會一睇就知道，其實係好容易合搭？官殺混雜嘅女命咧，係真係會容易有渣嘅情況嘅。吓，咁點算啊？Hello， 大家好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Bell 啊！咁今日非常之開心，可以第一次同我哋振鴻師傅一齊去合作，去睇下我哋關於婚姻八字呢一方面嘅話題啊！咁相信今日呢個 topic 咧，無論係拍緊拖啦、單身緊啦，定係結咗婚嘅朋友，都會非常之好奇嘅。咁真係要麻煩晒師傅，因為今日有好多問題想問你啊！隨便問啦，係嘛？咁我就嚟㗎啦。好係點樣去睇？即係八字去睇，其實兩個係咪真係夾唔夾㗎？我哋首先就去睇翻雙方嘅八字命盤啦，即係我哋嘅出生年月日。咁啊，如果你話真係好似新相識嘅，問對方攞個出生時間嘅，好似好怪噶嘛。咁啊，即係你當係第一次相睇噶嘛。咁啊，知道咩生肖啊，幾多歲啊，咁啊，你幾時生日啊？咁啊，至少知道年月日啦，都可以從對方嘅年月日，我哋喺個八字命盤咁啊，年月三柱咧，咁啊，知道對方個八字同自己夾唔夾噶啦。咁師傅，如果我問咗對方拎出生年月日啦，咁知道三柱啦，咁點樣透過呢一個去睇夾唔夾咧？入咗嗰個八字命盤個資料啦，咁啊睇翻自己嗰個日元啊，咁啊自己日元我有木火土金水啦，咁我哋先唔好講到10個天干啦，甲乙丙丁嗰先啦，淨係講木火土金水啊。如果自己嗰個五行物對方係生自己嘅，咁啊為之最好咯。啊，譬如你咩八字啊？我記得係水為多嘅。咁如果你話水命人嘅，咁啊如果對象啊係金命人，即係金生水啦，咁啊即係佢錫你啦、體貼啦、照顧你啦、保護你啦，咁嘅意思啦。咁如果我拍完之後發現對方冇金，咁點算？飛佢啊！飛咗去啊！直接咁嚴重啊！再講，真係咁嚴重，真係直接飛㗎啦！如果真係冇金，唔係淨係生自己嘅五行先為之好嘅，仲有其他組合嘅。咁啊，就例如八字嘅天干同地支咧，佢同你係有種相合嘅情況咧，咁啊都係會特別會係愛錫啊、照顧你啊，同埋大家雙方都好合得嚟嘅。即係假設你個八字係水啊嘛，咁啊而家對方又唔係金命人，又唔係好多金嘅，又或者冇金嘅八字，但係佢個八字嘅四柱同你個八字四柱有好多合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代表咗佢同你好投契啊，雙方好夾啊，咁都可以相處得好開心，同埋好融合嘅。咁如果我哋兩個人真係好似你講，佢不但冇金，同我嗰個四柱啊都唔夾。唔合啦，完全唔合。嗱，呢咁嘅情況的話咧，我都遇好多嘅嚇，咁就會好大機會係個大運令到你同佢相合咗一段時間，而嗰個大運完咗之後咧，就好自然地咧就分開咗噶啦。即係都係變得唔能夠長久咯。所以其實係時間上啱，係啦，但係個人係唔啱嘅。係啦，即係喺個大運裏邊，我假設你係20歲至30歲遇上呢個男仔同你夾到，一去到30歲之後咧，就自然而然咧分咗手啦。係啦。咁我點樣去睇嗰個大運？即係我同佢幾時會比較夾啊？或者幾時嗰人會出現啊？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就好容易睇嘅啫。咁啊，對於你嚟講咧，係有啲難。專業嘅嘢就交翻俾專業嘅師傅去睇啦。咁但係我都教一教啲觀眾一啲簡單嘅方法啦。咁如果女命嘅克我嘅五行咧，合自己嘅日元咧，咁為之就有姻緣啦。咁啊，一定係正官嘅嚇，因為事關咧女命咧合正官，咁啊但係要陰日元咯嚇，咁啊變得先至會係姻緣啦。男命嘅陽日元嘅合正財嘅，咁啊代表有女仔有女朋友有異性緣啦。咁之為之係嗰段時間咧係會容易有異性緣，但係因為小安大運係管10年嘅嚇，咁啊10年之後咧感情嗰方面咧又係會變得容易變化啲嘅。我明白。咁正緣係得一個定係可以有好多個㗎？結得婚嗰個咧就先至叫正緣咯。咁你話幾多個啊？肯定一個啦。即係可能2婚啊、3婚啊，咁都係正緣，咁啊都係要完咗一個先至有第二段婚姻嘅啫嚇，都係可以有2段婚姻、3段婚姻，或者叫做3個正緣或者2個正緣咁咯。咁點樣睇嗰人係咪正緣啊？
睇下會唔會有二分先啦嚇。咁有啲命盤咧，一望落去咧係真係會偏向容易二分嘅。男命又好，女命都好啦，容易二分的話咧，咪睇下大運會唔會有種係會天克地沖，或者係沖你個夫妻宮嘅情況之下咧，咁就會沖散咗你個婚姻㗎啦。我有聽過啦，就話如果你容易二分嘅話啦，你直接擺2場婚禮，你就可以去抵咗呢件事，有冇咁嘅説法？點擺法咧？即係今年擺一次，就下年再擺一次㗎嘛？或者係即係今年一個婚禮擺2日咁樣咯，第一日就請父母，第2日請朋友咁樣。若然你話今日擺一次，聽日擺一次，咁都係你結咗一次婚啦嚇，咁又唔係白嘅結2次婚啦，咁我認為又唔成立咯。咁如果結咗婚，發現自己可能有機會二分，我諗其實會唔會對個婚姻感覺有啲 sad 㗎？其實嚟講都係呢個係雙方嘅八字裏邊咧組合啊，甚至乎性格上咧都會令到你哋大家磨合唔到，而先至會分開㗎嘛。若然個八字裏邊你同另一半好夾，咁點會離婚咧？係咪先？咁一定係好多摩擦先至唔想同另一半一齊㗎嘛。咁咪要改善咯嚇，改善你自己嘅問題啦，或者甚至乎同對方講一講佢嘅問題所在啦。咁樣雙方改善咗對方嘅問題的話咧，大家磨合嘅點多啲嘅情況之下咧，咁個感情上面可以長久咯。就唔使太擔心啦，睇見話唔夾嘅就分手。講真啦，100對裏邊咧係得1對真係先好夾嘅。係啊，甚至乎結咗婚，你話唔鬧交唔嘈交有冇可能啊？冇啦，冇可能啦，啞都會嘈交啦，係咪先？手語啊嘛。咁啱啱都聽到你話有100對入邊有1對係真係非常之天作之合嘅，其實有冇得睇到？嗰啲稱之為天合地合。咁啊，天合地合嘅情況之下咧，喺嗰啲日柱裏邊咧已經反映咗天合地合。例如丁亥合，如果日元係丁，咁啊嗰個日支係亥，咁啊已經係天合地合，即係你同天干同地支兩個咧就會有種合得好喺埋一齊嘅情況之下咧，咁大家會個感情啊、相處啊、同埋性格啊、同埋生活習慣啊都好夾，咁啊令到大家都冇咗你唔得嗰種情況咯。應該好難得啊！你係啊，咁真係就好似我哋啱啱講嗰，絕對就係自己嘅正緣嚟㗎啦。都係正緣嘅，但係你要咁諗，去到大運流年嘅情況之下咧，有時會性格改變，會令到大家有啲爭拗啊，或者為咗啲小事嘅情況之下，大家會唔開心啊。久而久之，嗰個大運產生出嚟嘅問題，會喺嗰段時間咧都會有機會係分開嘅。哦，所以呢個係睇得出嘅，即係我哋可能而家好夾，我睇得出咯。師傅有冇話點樣睇？我哋可以自己即係可以大概去睇下啊！我同意而家雖然好 love and peace 啦，之後突然可能某一個 moment，你突然間睇佢已經唔順眼，可能就係過咗嗰個時間。有方法嘅，係啊，咁啊你可以報我呢個八字嘅課程啊！你報咗我呢個八字課程咧，就跟我學八字的話咧，你就學識睇八字啊！呢個好重要，我覺得可以預防咗好多嘢。但係我有啲好奇就係，有啲人會唔會一世都冇正緣？會好多，我好多客都係一直都係叫做未結過婚嘅，男又好，女又好，女又特別多啲啦。即係揾我嘅客戶嘅問呢啲姻緣嘅就女又特別多啲啊，40零、50零、60幾嘅客戶都會嚟揾我算命睇下有冇男性緣㗎，都有㗎。其實最終佢哋都係想知啲咩嘢咧？有冇個盤陪自己？係啊，你即係好悶㗎嘛，有時真係一個人係咪孤零零㗎嘛，過時過節自己喺屋企喎，咁啊個個一對對喎，係咪先？咁好似啱啱師傅講啦，咁佢可能一世都未必有正緣嘅，但係真係好想揾一個伴侶去陪自己去過一生。咁會唔會因為唔係正緣，所以嗰個會唔會未必係一個好好嘅婚姻？我有時都同啲客咁講，你當係一個係親密嘅朋友啦，咁啊，譬如佢能夠同居嘅，咁啊同居住先咯，咁啊至少喺嗰段時間你都有個異性緣會陪伴你生活啊，或者食飯啊、行街啊、睇戲咁都好啲嘅。咁啊，但係久而久之，你話去到某個時間表，大運同流年裏邊咧嘅衝擊你嘅夫妻宮啊，衝擊你嘅八字命盤裏邊咧，咁就會容易散啲話，咁咪散咯。
哦，咁都聽起身都有少少難過，因為咁啊，你散嘅一定難過㗎啦，咁啊拍拖就一定開心㗎啦，咁啊一個同一個夾的話咧係一種緣分嚟嘅，即係你諗下，你茫茫大海裏邊咧喺個街咁多人啊，點解你會喺嗰條街裏邊你就係同嗰個人夾咧？呢個真係一定緣分嚟嘅，即係譬如你個八字裏邊同佢個八字裏邊嘅特質係好夾。八字就係五行木火土金水，而你個八字嘅五行物同另一半嘅五行物的話咧係嗰種異性相吸，即係簡單啲異性相吸啦。其實就係五行性嘅相吸，而自然吸埋一齊成為一種緣分，而成為呢種緣分情況之下咧，相處落去的話咧，嗰段時間特別開心嘅。咁啊分咗手。咁啊，一定係個大運流年裏邊嘅衝擊，令到嗰種五行排斥咗情況之下咧，先至會分手嘅啫。哦，明啦。咁所以其實你就算你嘅即係未必有正緣呢一樣嘢啦，但係都可以接受一個人喺身邊來來去去咁樣陪伴你一段旅程，其實咁都已經好足夠啦。睇下你接唔接受嘅。係，咁我仲想問下，有冇啲八字啦？係會一睇就知道，其實佢好容易吸渣，容易身邊有好多爛桃花或者唔啱。咁啊喺女命嚟講咧，成個命盤裏邊咧就會有正官七煞出現的話咧，咁啊叫做官煞混雜。咁啊官煞混雜嘅女命咧係真係會容易有渣嘅情況嘅，咁啊小心啲選擇咯。咁啊點樣小心啲選擇啦？咁啊去到某啲年份裏邊就會有啲正緣嘅人出現。咁我會同啲客咁講嘅。咁啊嗰年嗰個月裏邊出現個男性嚇，咁啊個外形啊、身高啊、高矮肥瘦啊、職業傾向啊，講俾佢聽。咁啊，如果有啲咁嘅性質嘅男仔的話咧，你就自己把握下啦。哦，咁男仔咧？如果佢本身身弱嘅，男命身弱嘅，而有正財有偏財嘅，咁啊真係會容易啲被女性欺騙嘅，欺騙啲咩？吃喝玩樂啦、食飯啦、買乜啦嗰啲啦，咁就即係破財啦。殺豬盤係咪啊？梗係啦。哇，咁真係好難避免喎。其實你有時你真係想拍拖，你身邊全部都係爛桃花，你真係好難去分辨喎。有時睇年份啦，有啲年份同埋某年份嘅月份裏邊咧出現嗰啲咧都係會正緣嘅，咁啊所以變咗其他月份咧都爛嘅機會大㗎啦。哦，即係將自己嘅感情空白，盡量留到去嗰啲月份，而注意翻你身邊出現嘅異性緣咯嚇。哦，咁如果錯過咗嗰個月，即係嗰個月咁啱真係冇遇到，咁會唔會之後就揾唔到，再揾唔到嗰隻？睇你個命盤係咪本身個命盤係多桃花啦？假設你個命盤係本身多桃花嘅，咁啊年年都有㗎啦，咁啊你又唔使擔心啊，今年冇嘅，下年咪等下年咯。咁有啲女命唔係㗎嘛，我都見到好多女命真係又靚女又 fit 又夠高又身材又好嘅，咁但係唔係年年都有桃花㗎嘛，咁啊又可能今年 miss 咗啦，可能真係會可能等3、5、7年㗎。嚇，咁點算啊？你唔使擔心啦，你年年都有啦。唔係，即係幫我哋觀眾朋友都問下。觀眾如果你話真係 miss 咗嗰年的話咧，就睇翻你個命盤啊，咁啊有桃花少的話咧，真係去到嗰年有桃花的話咧，真係盡量把握下先啦。哦。有個情況咧，即係我啲客咧就話係嗰年真係出現咗啊，唔啱心水。唔啱心水，咁但係點算咧？我有時都勸啲客嘅，唔啱心水都行住先啦。佢話唔得咧，點行啊？咁我都明嘅，有時即係自己唔中意啦，咁自己都唔中意，咁揀嚟咩？咁我都明嘅，咁啊就等下次咯。哦，咁如果下次真係3、5年，你都係建議佢哋 gap 啊，定係即係可以爛桃花都試下咁？爛桃花就唔好試啦，爛桃花就試就傷害自己，同埋會搞到自己唔開心啦。咁啊，至少都要揾啲正經嘅男仔先啦，唔好揾啲唔正經嗰啲先啦。即係你話自己可以製造多啲桃花啦，譬如每一年嘅流年嘅桃花位咧，都可以擺喺桃花陣裏邊增加自己嘅異性緣。咁啊，第二樣嘢都係要自己主動多啲，係喺嗰啲社交上啊、朋友聚會啊，或者甚至乎係多啲出外啊，唔好成日都宅喺屋企啊，咁啊比較好啲咯。所以即使錯過咗呢個正緣啦，咁我哋之後都會再有下一個正緣會出現，所以大家就唔使擔心啦。一定會有屬於你個位喺度等緊你嘅，係啦。咁師傅想問下啦，咁2026年下半年啦，邊啲五行嘅人喺感情上面會旺啲咧？嗱，我先講女仔啦，我哋
女命嘅下半年咧，就邊個日元嘅身強身弱就比較多啲咧？係身強嘅金命嘅女仔嚇，因為事關今年係丙年，如果係陰金嘅，即係日元係辛金嘅，係會丙辛合咁啊，所以變得咧會多咗好多機會。正正下個月農曆7月咧就係丙申月，跟住丁酉月，咁啊正正嘅天干係正官七煞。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啊異性緣都會機會多咗好多。咁啊好啦，到男命啦，咁啊男命的話咧，咁就係身弱嘅火命人啦。咁啊身弱火命人咧，因為上緊今年咧就係丙午年啊嘛，咁啊多翻自己嘅五行物，咁啊所以變得咧追女仔嗰方面咧係容易啲嘅，因為嚟緊我哋農曆7月、8月。咁啊，都係屬於金嘅月份，係咪秋天啊嘛？咁啊，所以變得火命人身弱，咁啊呢幾個月咧個自信心加強咗，同埋機會多咗嚇。咁所以變咗下半年咧就火命人身弱嘅男仔記得進取啲啦。要勇敢啲啊！咁大家聽完我哋振雄師傅推介之後，快啲打開八字睇下你嘅下半年係咪就係我哋振雄師傅講嘅情場比較旺嘅嗰幾位啦。咁如果你係嘅話啦，都希望你今年嘅下半年咧都可以順順利利揾到自己嘅愛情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想更精準咁樣去睇下自己嘅正緣究竟幾時出現咧，就可以加我哋嘅小助理嘅 WhatsApp，咁可以揾到我哋振雄師傅去了解更精準嘅八字相關噶啦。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